你有冇試過 plan 好晒所有嘢，跟住之後發現吓，嗰日嚟 M 喎？我就係呢種人啦。所以呢3個月我開始咗食避孕藥，唔單止係為咗避孕，我仲想知道其實嚟 M 係咪可以輕鬆啲呢？我今日第一日嚟 M， 我今朝其實9點幾就已經醒咗，痛醒咗，跟住之後但係真係好痛，跟住我就起咗身食咗藥，好辛苦啊嚟 M 真係。其實對我嚟講，M 痛唔單止係身體上嘅事，情緒、心理同生活上都有好大嘅影響。加上我經期一直都唔準，所以我做任何計劃之前，個腦都一定會諗一句：會唔會嚟 M 呢？嚟 M 呢樣嘢呢，佢唔係最困擾我，最困擾我嘅係我唔知佢幾時嚟。我試過幾次呢，都係約好咗 friend 出街啦，但係因為我真係痛到落唔到床，所以我最後都要放佢哋飛機。嗰種感覺唔淨止係痛咁簡單啦，係會有一種感覺係覺得啊，點解我啲 friend 都係女仔，但係好似冇人會痛到落唔到床，跟住我就會覺得自己好似好冇用咁。變相好多決定都唔係我想唔想，而係我嘅身體容唔容許我咁樣做，所以我決定返香港睇醫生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準備去睇醫生啦，好緊張，每次睇醫生呢都好驚嘅。陳醫生，你好，今日嚟咧就主要想做個檢查啦，同埋想問下你專業嘅意見，睇下我適唔適合食避孕藥。咁通常喺啲咩情況下你會建議你啲病人食避孕藥咧？佢個名叫避孕藥啊嘛，咁所以係佢有避孕需要嘅時候啦，咁佢又想要一個可靠嘅避孕嘅方法啦。condom 嚟講，未必次次會戴啦，有陣時或者佢會穿啊，會 slip，佢嗰個效果咧就冇避孕藥咁好。咁另外一啲咧就雖然佢可能冇一個咁 strong 嘅避孕需要啦，咁但係可能佢經期有其他問題嘅，經期亂啊、痛啊、多啊嗰啲咁其實我就會話，咁你可以食避孕藥都可以用嚟控制個經期咁樣咯。醫生會問病歷、家族病歷、有冇食煙，同埋嚟 M 會唔會影響正常工作，再決定適唔適合。好似你情況咁，你又需要避孕啦，咁另外你又要個經期準啲同冇咁痛啦，又冇其他 contraindication， 即係講緊我哋禁忌症啦，即係你冇咩係唔適合嘅，咁你又 understand 食咗藥之後有咩嘢 side effects 或者係有啲咩 risk 嘅，咁就係一個好好嘅 candidate 嚟嘅。開始咗食避孕藥之後，起碼都半年1年都要見一見醫生會穩陣啲咯。3個 cycle 嚟嘅，係啦，唔該晒。第一日食，第一日食，好，唔該晒。咁點解我揀夜晚食唔揀朝早食呢？咁因為避孕藥呢係要喺特定嘅時候食，你唔可以今日夜晚食，跟住聽日就變朝早食。咁我就覺得臨瞓前食，因為我而家就放咗喺床頭，咁就係我一個會記得嘅嘢咯。其實我一開始係好認真，完全冇諗過原來出錯係咁容易㗎。我平時一個嚟 M 嘅 cycle 呢係40日啦，正常人係28日左右，我應該過多2日就會嚟 M 啦。今日係第40日啦，本身咧應該係琴日要嚟 M 嘅，如果準嘅話，但係都冇嚟到啊，唔知係咪最近壓力大咧？死咯，我真係好擔心啊！雖然嚟 M 真係好煩，但係我唔會真係呢世都唔嚟 M 噶。而家係12月最後一個禮拜啦，所以咧我係終於忙完醫院同埋 clinic 嘅所有嘢。跟住之後咧，我今日我係有啲 spotting 啦，即係我有流血啦，但係佢唔係嚟 M。然後我心入邊就一直喺度諗啦，即係點解我仲未嚟 M 嘅？因為已經好多日啦，咁我就有啲驚咯。我就決定咗我要開翻個說明書出嚟睇。我就決定認真要睇下呢個避孕藥係要點樣食噶啦，跟住救命啊！我俾自己蠢死啦！我先至記得呢，我食呢隻避孕藥呢係要食21日，跟住之後停7日藥，佢先至會嚟 M。而我發生咩事呢？今日禮拜幾啊？今日禮拜1。咦唔係喎，今日禮拜2。我琴日冇食咩？點解嘅？禮拜1。你有講 Day 4嗰陣呢，我唔記得咗食1粒藥啦。我琴日冇食咩？跟住我就係咁同自己講，我唔可以再唔記得食藥啦，唔可以再唔記得食藥啦。然之後咧，我真係每一晚都好乖好乖咁樣食啦。到食完1盒呢，然後我就唔記得咗停過7日藥咯。所以由我第1日食到而家呢，我已經食緊第34粒藥咯。後來我上網睇翻資料，原來都有唔少人呢會想延遲自己嚟 M 呢，而咁樣去食藥。雖然建議長時間咁樣做，但係1-2個月呢係唔會有好大嘅問題。所以呢，我而家個 plan 呢就係食埋呢盒藥，跟住之後呢就停7日，到時呢就應該會嚟 M 噶啦。但係好事嚟嘅，因為謎底終於解開。原來當你同一時間有2份工，跟住仲要開鋪，跟住又要搞個 channel， 啲時間真係會亂晒。跟住你就會未食藥又以為自己食咗，食咗藥又以為自己冇食。返咗香港去朋友婚禮，我第一次好真實咁樣感受到身體開始有變化。
我已經返咗香港啦，而家係食最後一粒，跟住呢就係等嚟緊個7日嚟 M， 希望唔痛啦。今日係我停藥嘅第4日，我嚟 M 啦今日，但係咧我今朝咧係做到 gym 咯，我已經有10年冇試過嚟 M 嘅第一日做到 gym 啦。但我今日咧係約咗 friend 食飯啦，跟住之後再玩到而家12點幾。平時我係一定唔會出到街咯，咁所以我都幾開心。係我第一次嚟 M， 但係唔痛咯，呢種感覺有少少奇怪，但係係開心嘅。所以呢個係2026年發生過最好嘅一件事。今日係嚟 M 嘅 Day 2，停藥嘅 Day 5。咁咧，我琴晚瞓覺嗰陣咧係有少少 M 痛嘅，但係嗰種痛係即係我瞓得着，我冇食藥都瞓得着咯。好開心喎！嚟 M 唔痛呢樣嘢咧，完全冇影響到我翻香港嘅行程，因為翻香港每次都好忙。跟住我本身仲好擔心，我翻咗香港如果 M 痛咧，我就可能有1-2日係完全出唔到街啦。但係冇咯，今日仲可以出全日街，所以開心。今日咧就應該係我嚟 M 嘅最後一日啦，因為佢嘅量係好少啦。然之後今日係完全冇痛啦。咁我今日咧就約咗啲 friend 去食韓燒，跟住夜晚咧我哋傾好咗要去食雪糕。我好耐冇試過嚟 M 可以食雪糕啦，因為我每次嚟 M 食雪糕都係會痛啦。咁所以我嚟 M 前同埋嚟緊 M 都係唔可以食凍嘢，同埋唔可以飲凍嘢。但係頭先食韓燒飲咗凍茶，好爽啊！咁我而家就食新一盒嘅第一粒避孕藥啦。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我已經由香港飛返澳洲啦。今日係第3盒嘅最後一粒，咁我聽日就會開始停藥。今日係停藥嘅 Day 2，我而家咧就準備去打波。我覺得好癲啊！我係食藥嘅最後嗰日飲咗西瓜汁，然之後停藥嘅第一日食咗冷麵，跟住停藥嘅第2日去打波，好黐線啊！覺唔覺？係咪好黐線啊？但係其實我唔係專登㗎，即係只係天氣咁熱，同埋啲嘢係一早 book 咗。咁所以就睇下嚟 M 會唔會痛啦，都唔知係咪今日嚟，但係可能係。你輸咗唔好話係因為嚟 M 痛啊！我而家喺邊呢？我而家咧就喺間車房度啦，跟住咧我就去廁所啦，然後我去廁所就發現自己嚟 M 啦，好神奇，因為係一啲都唔痛啊，所以我係完全唔知自己嚟緊 M。我今晚係約咗人跑步，第一次嚟 M 嘅第一日做運動，本身仲擔心點解仲未嚟 M， 停咗約3日咯，點解仲唔嚟啊？嚟啦，好。之前我係從來都冇試過咁期待做運動啦，咁我今日個 training 就係要跑5K 啦，我覺得係第一次真係感受到自己控制到自己嘅身體，真係可以自己控制身體嘅自由咯。其實避孕藥可以舒緩 M 痛呢樣嘢，我係聽過好多次，但係一直都懶得去試咯。直到而家我有呢個契機啦，但係而家我就少咗一樣嘢可以賴咯，即係我冇得再放朋友飛機，同埋冇得再偷懶唔做運動。到而家為止，我已經食咗避孕藥3-4個月。嚟 M 雖然唔係完全冇感覺，但係終於佢唔再係我生活嘅阻礙，至少我可以照常跑步做嘢。對我嚟講，呢個已經係好大嘅改變啦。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 share 出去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